有噴火喎呢度，星期六、星期日有噴火喎，噴火噴水。唔使睇嗰邊嘅，冇人去幫你嘅，你睇我睇馬路中間都冇嘅。呢樣車咧就我左邊嗰兩條路嘅啫，我左邊條咧就俾大車啊、摩托行嘅，嗰日舒服。比日本、台灣、泰國、越南仲好睇，真係遠離睇落你知道啊！真係一流。我睇到咁出邊都仲有人幫我。當然我唔係特登嘅，咁我真係冇問題嘅，踩喺中間。係啦，紅燈過晒啦，去到龍尾啦。龍尾之後仲唔放屁咧？講放屁又好，冇講屙屎喎。塞晒，行得。哦，交通燈壞咗，冇問題，關我事，唔關我事。快塞死晒添。啊，呢度又塞死晒，都唔關我事。我哋可以運動手嘅，唔關我事。個人咧，做得好啦。都放電咗，等下先。呢個蟹肉丸、鵪鶉蛋、大骨、豬腳，係咪大豬骨？粗米粉，呢個27,000。大杯嘅蔗水10,000。我細佬哥睇下佢點樣踩單車，咁繁忙嘅馬路睇到未？出啦，過埋對面啦。然後你哋去邊度？哦，穿街過巷。再見再見。嗱，幾多錢啊？140,000，半隻皮蛋鴨，睇到唔食都唔得，加埋一盒嘅配菜，同埋醬汁，同埋呢個鹹菜，酸菜唔叫鹹菜，140,000半隻，大佬飯佢仲食得到咩？前面要轉左，係啊，我唔使轉手喎，慢慢識過喺隔離，我係陪伴你嘅，慢慢識過隔離。揾時候望你先 ，OK， 再有慢慢識過去。
一碟空心菜，唔知點解冇葉嘅 ，OK， 一粒麵包，個螺，兩個螺，我哋兩個都食螺，未食過田雞 steamboat 啊，田雞 steamboat。廿皮呢一份，兩個人食20蚊。田雞 steamboat， 配米粉，越南米粉，好食。空心菜都炒到好食。田雞 steamboat， 呢一煲嘢129千。呢一輪玩大啲，100千嘅牛雜全牛雜燕粥，睇下啦，牛眼睛，呢個牛邊牛尾，牛腸，牛肉。心肝脾肺腎血筋腦肚根本整多碗粥冇料嘅。